everywhere, man. BB. 我要滴到咩? 我想滴啊，咁同佢媽講。雨衣，哇真係彈到。雨衣，雨衣，雨衣，唔雨衣啦。 唔該咁衰嘅你，嗱你幾最精啊？嗯。嘿，一腳出咗嚟啦。 又咁多嘢，真係冇得食。你自己搞。